我覺得我哋今日應該咩景點都去唔到，因為今日係齋戒月嘅最後一日，我哋只可以睇下出邊係點啦。我哋入唔到入邊睇。出發係 Marrakesh 嘅第一日啊，應該話第二日之後。尋晚已經嚟咗，跟住尋晚太攰，已經瞓死咗。而家就出去行下。天無絕人之路喺民宿嗰度出嚟，一直向前行，好順利咁揾到換錢嘅地方，實在太好啦！我連椰子都可以咁行入，我都第一次飲。好天然嘅椰子，好 natural， 好 true 啊！呢杯椰子汁，係成個椰子打爛嘅。邊一樣好食已經高下立見。呢個超流啊！呢個麥粉。雖然睇唔到個 mon 影嘅咩嚟。我哋嚟到嘅係富圖比亞清真寺。呢個清真寺咧係淨係俾穆斯林入去嘅啫。呢個清真寺咧係Marrakesh 嘅中心嚟嘅，喺11世紀嘅時候建造嘅，咁就係紀念咧打贏咗西班牙。總之咧，阿拉伯人同西班牙之間嘅愛恨情仇咧，即係前面咗幾百年，真係。拜拜。佢個頂嗰嚿嘢咧，真係好似喺緬甸見到嗰啲咁咯，緬甸嗰啲金塔咁。我哋見到對面好似有個好大片嘅綠色草地，平民應該係一個花園。我哋過去望一望咩環境先。然後就再去嗰個 CTM 巴士站嗰度買我哋之後嗰幾個城市之間嘅交通接駁咯。喺富圖比亞清真寺嗰度出嚟呢，過去對面嗰個花園嗰度呢，就可以影到嗰個水入邊有倒影嘅嗰個清真寺。
本身咧買完車飛之後咧，叫個司機車我哋翻去麥地那嗰邊嘅，但係佢咧就唔知車咗我哋去邊度，叫我哋去做推油按摩。跟住見附近就有一個墓園，所以就要嚟睇一睇，係一個景點嚟嘅 Marrakesh 一個景點。啲人話 Marrakesh 咧係紅牆之城，因為佢呢度好多嘅建築物個牆身都係紅色㗎，又係閂咗㗎。我哋今日計劃係咩呢？就喺 Marrakesh 度買好晒之後嗰啲城市嘅 CTM 巴士飛，而我哋呢個任務已經完成咗，咁剩低嘅計劃就係沿路直行入去嗎？呢度直行嗎？好似唔係好對路咁，跟住少人，跟住喺度影下相先。我以為澳門嘅電單車已經夠多㗎啦，但我覺得 Marrakesh 嘅更加多，而且咧每一部都係嗰啲咧，好似改裝咗死氣喉咁樣嗰啲電單車，超高分配，好混亂。見到冰啊！我嚟咗呢度咁耐，我第一次見到冰嘅，佢啲嘢飲嘅冰係有冰㗎。原來呢度係有冰。仲靚過我哋晏晝食嗰個carbonara口切牛肉。好食嗎？食完嘢唔知喺度做咩嘅人。拍個 room tour 先，我哋係拍二房，之後呢個就我哋間房喺地下，呢度係床啦，有塊鏡，然後可以開到2個喼嘅空間，入去呢係冇門嘅，就係廁所同埋沖涼嘅地方。然後就喺呢邊行返出去，就係咁噶啦。I see blue skies reflection and everything is blue and blurry. Kissed by sun, loved by winds. We're so happy at this lovely place. No sorries, no worries. Let it always be a sunny day.拎可以點樣呢？就係咁樣咯，塗一個啲咁嘅膠扣起佢，1.5星都可以扣到啊！